大家好，我係上餅家居阿千嚇，今日咧帶大家睇5期回港灣嚇，呢一間咧係107平方嘅，你嚟睇一睇，呢度咧就係入門，呢度係門嚟嘅，然後咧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鞋櫃，因為人入到咧呢度咧係做咗一個玄關，意思咧咁樣睇落去美觀啲啦。呢度咧就下邊鏤空15公分擺啲拖鞋，呢啲都係鞋櫃嚟嘅。你睇下呢個係業主嘅大廳嚟嘅，你睇下呢啲係護牆板嚟嘅呢啲啊。業主咧嗰個重新走咗嗰個吊頂，你睇下呢個係無組燈嘅吊頂，呢啲頂同埋呢邊咧係加裝咗一個風管機呢邊。呢個係加裝嘅風管機嚇，咁樣嘅話咧就比較美觀啲，因為業主咧佢咧係香港人，佢平時咧呢度咧就冇擺茶幾，佢有時咧可以練下嗰啲瑜伽啊嗰啲啊。呢邊嘅話咧，因為佢呢個電視櫃咧係比較長啲嘅，所以咧呢邊咧佢係整咗一個走櫃嚇，做咗一個背景呢度。你睇下呢啲裝咗啲格柵啦、電視櫃啦。下邊咧掃地機器人咧係可以掃到下邊嗰啲地啊嚇，你睇下呢啲咧係用嗰啲硬板嚇做呢啲。呢度咧就係業主嘅主人房啦，佢主人房咧都係做咗一個吊頂嚟嘅，個頂係重新吊過嘅。然後咧佢呢個床頭咧呢邊嘅話咧係床頭呢邊咧係做咗一個護牆板嚇，你可以睇一睇。佢床頭燈喺呢邊開，呢度咧係整咗一個櫃，呢邊櫃嘅話咧係1.45米，佢係裝咗玻璃鏡面，咁樣話睇落去咧就比較美觀啲。佢嘅主人房嘅天花，你睇下佢天花都係做咗嗰啲橫現藝術油油，你睇下可以睇得到嚇，同埋嗰個窗簾係做咗2層。睇一睇呢間係中間房嚟嘅，中間房咧業主咧因為佢飄窗咧係足夠2米1.9米，所以佢係截飄窗。拉出1.1米，咁呢張咧係尾半床。佢呢個榻榻米咧係非常嘅實用㗎，佢下邊全部都可以儲物啊嗰啲啊。呢度咧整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櫃，因為呢個櫃嘅話咧可以加嗰啲門，但係業主咧佢覺得咁樣嘅生活習慣啊會好啲嘛，所以呢度係做咗呢個開放式嘅衣櫃。業主呢度咧有一個沖涼房嚇，你入嚟睇睇，呢度仲有一間房。呢間房咧，因為業主咧係娛樂主播嚟嘅，所以咧佢呢邊咧平時係工作咧就係喺呢邊。然後呢度咧係一個翻斗嘅床嚟嘅呢度，我揭開俾大家睇一睇啊。你睇一睇。佢呢度咧係一張床嚟嘅，平時咧嚟咗朋友啊嗰啲啊，佢就呢度打開就一張床。呢度咧仲可以遮好多嘢嘛，嗰啲隔層嗰度啊，呢啲係定做量身獨做呢啲衣櫃嚟嘅嚇。打翻咧就非常實用啦。佢呢邊側邊咧都係做咗2個抽筒嚇，抽筒呢邊嚇都做咗抽筒。呢間房咧都佈置得都係好美觀嚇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唔好意思啊。